今日我要介紹我哋新做嘅菜園，好靚㗎！就係熟咗啦嘛。哇，必汁出嚟啊！正冇？冇蟲嘅，食咗咁大啖先講冇蟲啊！好食啊！青青種咗2年嘅黃奶仔，終於生啦！呢棵唔知俾乜嘢咬死咗，唔係咬死咗，之前種到好大食咗粒一半啊！嘅，嬲嬲啊！最中意我哋呢度咧，就因為呢2棵大樹，哇，好舒服啊！歡迎收睇《靜晶日記》。早晨啊，大家，我係靜晶。今日我要介紹我哋新做嘅菜園。呢個係我哋新整嘅菜園。呢個菜床可以點整咧？係啦講解下啦。好，講解下，咁就係除草先，然之後咧就鋪黑布，然之後旁邊用啲磚頭咧嚟結一個結界，係啦，結位結界，然之後就鋪石仔，然之後呢啲白色嘅呢啲菜床係咪啊？菜床啊床咧係喺淘寶買翻嚟嘅，係啦跟住自己喺度砌咯，砌完咗，然之後就擠泥啦，然之後仲要做啲咩咧？我都唔知做咩，因為之後啲嘢唔係我做嘅。首先有莧菜。已經食咗幾輪開㗎啦，發呢啲唔食㗎啦，係啊，唔食。呢啲唔食㗎啦。而家我哋等緊，我哋可以收佢嘅種子啊嘛。係你呢啲種子係就收種子，然之後咧就再種過，又再等佢生，又再種過。一路有得食喎。呢個係我新種嘅番茄，呢個番茄嘅種係咪係大粒啲嘅？都係細粒嘅，但係佢係唔係 exactly 嗰啲尖嗰種細粒嘅，佢係圓嘅咁樣樣嘅。你直頭俾人睇個款咪得咯。係啦，我哇，好大粒啊而家。其實係咁嘅 size 㗎啦，係啊，咁我可以掹嚟食咯。你可以掹嚟食啊，掹啊！真係㗎？係啦，冇打農藥，即刻可以掹嚟食開㗎啦。係啊，掹啊！好容易掹啊，好靚㗎！就係熟咗啦嘛，幾靚？哇，必汁出嚟啊！正冇？冇蟲嘅，食咗咁大啖先講冇蟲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哦！因為呢度咧，我哋撞咗糯米糍同埋小雲嘅，嗰度有一個記號嘅，其實佢阿家喺度啦，差唔多，所以呢度我當係佢哋嘅墳墓喎，墳墓冇錯，但係我就會嚟同佢吹下水咁樣。冇啊，冇見過你喺度吹水喎。有啊，大片啊！其實我哋種呢個菜床咧，呢個位嘅，佢就散到周圍都係，要 control 下佢嘅。幫南哥搞嘢啊！傳宗接代就靠我哋啦。之前我哋冇仇佬粉係咪？嗰果啊會甩出嚟嘅。大家記唔記得我講我哋想整嘅魚塘啊？冇錯。幾經辛苦，我哋已經挖成咗啦。你畫嘅咩？我哋揾個泥機車嚟畫嘅。其實因為咁啱好，我爸要整嗰個欄杆啊隔離一個欄杆，就有咗泥機車嘛，順便嚟叫佢幫我畫咯。係啊。個一嘢畫咗啦。樹邊喺呢個樹下低。咁樣嘅話，又冇直射到太多太陽啊，蘇就會陰涼啲。蘇遲啲我哋就會搞呢隻，跟住再會特登做一條片俾大家睇嘅。都畫咗一段時間㗎啦，所以係咪都生晒草嘅？係咯，跟住就會整到靚啲，然之後輕之後去釣魚咁樣。所以我哋嗰邊咧就種咗一紮嘅花生草先，然之後都種咗2棵竹，咁希望之後就可以喺度存糧啊，乘糧啊，希望成功啦。其中一個原因應該講係啦，最主要除咗想食魚之外啦，係想食自己養嘅魚，仲有一個原因就係俾嗰啲狗浸下水。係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嘢，好中意浸個塘咧又。唔係塘啊，個缸啊，缸啊，整死晒啲荷花啊！有時候佢哋又整到邋遢翻嚟，去其他地方嗰度浸喎，浸到成身都係泥漿喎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就可以乾淨啲咯。佢哋浸到。其實我種咗啲新嘅嘢嘅。木瓜，種咗木瓜咯，呢幾棵木瓜多災多難，多災多難。就算我哋之前點樣餵佢啊，佢得閒就會俾一樣唔知咩嘢食晒。佢又唔係蚜蟲喎，因為係咪有跡象噶嘛？有嗰啲白粉蟲嗰啲成啊，佢就會見到佢啲蟲嘅影噶嘛。係咯，但係呢個冇喎。唔知咩？一開始我哋一個下晝就唔見晒。我哋有諗係會唔會係小吉咧？跟住我哋就餵咯，餵咗之後又係食喎，有一輪唔知咩。大家如果知道話俾我哋知。你而家就係好快一下子。食晒冇晒咗，生到好靚。OK， 跟住我哋種咗火龍果，咁火龍果係生嘅。我哋種7支，結果生4支到啦，應該。唔知幾時有火龍果食啊？咁呢度咧，其實之前係嗰啲圓圈嗰啲橋菌啊，你喺之前 MCO 啊嗰啲警察有用㗎，攞嚟圍村嗰啲啊。係啦，一卷卷。咁其實呢個圍住位，其實係我哋嘅位嚟嘅。係。咁我爸可能佢可能驚佢自己整到啦，佢想多啲位啊。咁拆開之後，真係咁大位喎，咁多咯。
咁樣多3、4尺啊，係咯所以成條過就幾百尺噶啦。因為所以整開之後咧，我哋就諗住種啲圍牆嘅植物啊。所以我哋咧就諗住係整一個類似走廊咁嘅嘢啊，之後呢度會有啲架仔嘅，呢個打隻架咯。所以就會俾佢就依家係種緊黃金百香果，因為黃金百香果實在太好食啦，唔夠供應啊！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哋種嗰棵唔夠供應，雖然而家都打開成20粒果啊，係啊但係都唔夠供佢應。一直打嘅，但係好好食啊！所以我就諗住再種，然之後黑貓講呢度要種佢嘅一個瓜喎，但係個瓜成日都瓜喎，係啊，佢瓜成日瓜。都瓜。但係你講種咗嘅話，就一發不可收拾發不可喎。收，而且唔會死係咪啊？好難死啊！跟住呢長年生嘅。度黑貓係啦，呢度黑貓種咗苦瓜咯。呢度整一個小嘅菜床仔，嗯養苦瓜，生得好靚啊苦瓜。主要咧係想俾你躝，然之後冚住呢個好似監獄嘅位，俾你靚咯，靚同埋有個用處喺度啦。邊忽似監獄咯，OK 啦似咩。而家通常都係用呢種。好似我覺得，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係摘咗一個啲叫咩啊？五爪金龍啊，冇錯。喇叭花咁樣金，紫色喇叭花咁樣嘅。係啊，咁就種咗喺旁邊，希望佢可以躝，然之後鋪滿紫色喇叭花，然之後就好靚啦。其實都好生好多好勁啊花㗎，好靚嘅。係啊，你呢種花，我哋影開相，放相俾大家睇。俾大家睇我嘅黃奶仔啊，青青種咗2年嘅黃奶仔，終於生啦。跟住呢棵唔知俾乜嘢咬死咗，唔係咬死咗。之前種到好大食咗粒一半啊嬲嬲啊！我諗住我摘咗嚟食噶啦。佢哋講果子嚟，因為嗰日我哋遇到一個硬哥係專種黃奶，係啊，俾你睇個相，佢講係啊係果子狸嘅傑作。而家嗰個劏開之後，我哋又攞嚟種翻落去。秧佢俾有生根先，然之後就種落地啦。不過真係要有耐心啊，咁樣種，因為佢哋講要2年咁樣先成果。 OK 啦，其實唔使理佢噶嘛，咁啊係嘅，冇理佢，冇點理你有理佢冇？得閒放啲雞屎肥咯。最煩就係去生果嗰陣時好香啊，印到啲嘢嚟食佢啊，所以要諗究竟幾時要摘佢，或者係點樣包佢去保護個果咯。唔係話種咗成年係咪？1、2年啊，然之後俾嘢食咗啦，好心痛嘅真係。我講黃蟻唔貴啊。哦，嗰硬嘅講。個硬嘅講啊，一劇豬5蚊雞，嗰啲硬啲都呱呱叫啊！你種啊唔好食自己種。真係好耐啊，2年先有一粒，係咪？又要除草，又要成，又要驚俾嗰啲野生動物咬爛。我講好笑啊，講1粒黃奶啊，一隻牛係咪一啖1粒啊？等等，而家我又種開一個無花果，希望生果啦，成啊，係咯，係生生果仔，啊嘛，係啊，生果仔。生2粒啦。等等，切切，我哋終於有棚啊！係咪覺得有啲唔同咗咧？我哋間屋圍開其實係擋雨嘅，係啦擋雨啦啊咁咪真係偏雨有啲擋咯成啊！我哋唔係為咗遮陰嘅，因為我哋中意陽光啊，嗯，所以佢曬到入去嘅感覺好正嘅。跟住仲有呢個等等，呢一台，呢個咧唔知大家唔記得，本來係講話俾佢哋沙地啊嘛，係俾佢哋玩嘅，後尾慢慢就冇咗沙，係啊變咗雜草，所以然之後就沉落去。然之後我哋呢度其實都有啲沙位嘅，同埋靜靜老豆前面嗰度都有沙位，所以有沙位開嘅嚟。所以呢度就整個台俾我哋 hea 啊。就係會諗住呢度係種呢個叫做紫藤花，係啦，俾你躝成劈，然之後有遮陰咁樣，自然遮陰，然之後嗰啲紫藤花咁樣掉落嚟，哇，好靚，好開心，想像係好靚啊！好靚嘅，好靚嘅，一定好靚，好似我咁靚。坐喺度先，睇下。呢個位好 hea 啊！有時有風咁樣吹過嚟啊！係啊，又可以睇住2棵大樹。我最中意我哋呢度咧，就係因為呢2棵大樹，所以呢2棵大樹係千祈唔好死嘅。好中意呢2棵大樹，哇，好舒服啊！